我哋終於嚟到另一間酒店啦，就喺華盛頓 DC 嘅。我真係咧冇諗過咧咁夜咧都咁多人啊！佢欣順有大鯊魚啊！ 5, 4, 3。哇！呢個 building 好有特色，係 Trump 啊！哇，好靚啊！你睇下，我哋終於嚟到啦，耶！早晨啊，咁多位，今日咧輪到最後一日嚟到華盛頓 DC 啦。咁我哋咧過埋呢個上晝咧，我哋就下晝出發翻去費城嗰邊啦。咁都幾開心啊！咁我哋而家咧就先出發去呢一個嘅post office 啊。呢個 post office 咧係舊嘅 post office 嚟嘅，係一個museum嚟嘅。咁我見到都幾靚，咁去下啦。好啦，我哋終於咧嚟到呢一個嘅 US Postal Museum 啦。咁呢一條街咧，成條街咧都可以泊嘅。不過如果你禮拜1至5咧，只有1 hour permit 呢個1 hour loading。咁因為今日禮拜日咧就任泊嘅，同埋唔使錢。咁我哋咧而家就出發啦，喺正我前面呢一座 building。咁一齊去睇下有咩睇先。哇，好靚啊！你睇下成個景嘅裝置。冇得搭 lift 㗎。哇！呢個咩嚟嘅？欣順？呢個郵政車啊，呢個係啊，車啊，睇唔到啊，反光。呢個郵政，呢度分類啊，將啲信分類。哇，好似啊！跟住呢度又係封信，跟住呢度又係分類。Sorting the mail， 將啲郵件分類，好舊式傳統嘅美國咁啊！呢個呢就係以前好傳統嘅寄信方法，都有少少似英國咁樣呢，即係寄信用啲碼嚟寄信，但係都幾真實㗎喎。哇！連郵政箱都唔同佢個樣，以前幾靚仔喎。哦，唔係啊，呢個係有分㗎。嗱，呢一個呢，呢個郵政箱係加拿大嘅 ，no touching 啊。跟住呢個係芬蘭啊，橙色呢個。跟住咧，呢個係Netherlands 啊，Netherlands 係咩咧？我唔記得咗。跟住又 Germany， 跟住呢個係 India， 跟住呢個係 Japan 喎。哇，好有趣啊！寄信咧，辦寄信咧，哦，係喎，辦寄信咧，再寄啊，擺入分類啊。寄去 Maryland， 寄去 New York， 寄去 Okia、Chicago 咁啊？你未識字啊？不過扮寄信先啦。係喎，好叻仔喎！你話媽媽，你係咪有呢部機啊？咁啊嘛。有冇一個機？係啊，打字啊，係咪啊？寄信啊，係咪啊？係啊，係咪啊？哈哈哈。而家科技好發達啦，而家咧用 email 噶啦，
有冇人寫信都未知？有嘅，我寄 postcard 咯，都好少人再咩啊！真係好犀利啊！而家。好啦，介紹翻啦，呢個平板咧真係好好玩啊，因為咧佢係可以幫你集郵，集一啲咧你最中意嘅唔同類型嘅款嘅郵票。咁咧以前細個嘅時候咧，我哋就比較中意集郵一啲實體版啦。咁呢一個咧就比較係電子版嘅郵票。咁你揀你最中意嘅，例如係 Disney 啦、Stay Park 啦，或者係 historical 嘅 building 啦，又或者你中意一啲嘅動物啦。咁我就揀咗大概10張到，然後寄落我 email 度。咁佢亦都冇話寄咗一次就唔記得，你可以寄好多次，不過每次就要寄10張到咯。好啦，嗱 send email 啦，我 send。OK， 搞掂，係咪好正啊？耶！好啦，俾大家睇下真確性。嗱，呢一個就係我其中一個 email，呢10張嘅郵票全部都係我個仔欣順幫我揀㗎。喺邊度？冇㗎，你要 design 啊，你點 design 啊？點樣 design 啊？ Oh my god, there's extra picture of them. 嗯。應該叫我做。邊度？揀多4張啦。邊度？呢度有聖誕樹喎，要唔要聖誕樹啊？唔使搣啦，就咁擺落去啦。Czechoslovakia playing 好老實啊你。 sport. That's really good. 夠未啊？ It's a snowboard one now. That's the other one I would look for. I don't know what language that is. 好嗱，你砌俾媽咪睇下郵票，你識唔識砌？啊，竟然識玩砌郵票喎，係咪真㗎？咁叻仔，我睇下你係咪識先。嗱，準備啦，開始睇下你記唔記得媽咪教你砌邊邊位。轉翻，哦咁樣啊，即係轉下面，哦，犀利！好啦，最後砌成咁樣啦，應該先至啊。原來呢一塊嘅郵票咧好得意嘅，佢係可以有2種砌法，一個咧就砌到一個船艦，另一個可以砌到個飛機。最早期嘅郵票。好啦，我哋終於睇晒呢一個Postal Museum 啦。咁啊，開頭嘅時候咧就覺得好似冇乜嘢睇，因為好多好似講歷史嘅嘢啦。咁佢有分幾層嘅，咁最底下嗰層咧就好值得小朋友去跑啊咁樣。咁啲大人就自己可以睇下啲郵政局嘅開頭嘅時候點嚟啊，開頭有邊幾間郵政局開始先啊，跟住又講下歷史啊，第一次世界大戰、第二次世界大戰又點寄信啊，跟住又講下郵政局嗰啲郵差咧點樣做嘢啊，點樣分信啊，咁有啲模擬嘅嘢啊咁樣咯。咁但係佢下面嗰層有好多一啲嘅即係真實嘅模型俾啲小朋友啊，俾大人可以認識下以前咧即係空中嘅派信啦，同埋
即係以前係點樣排順嘅咁樣，都點樣演變成為今時今日嘅 US 嘅USPS 嘅一個嘅車去排順咁樣咯，係啦。咁去到即係1樓嘅時候咧，我開頭以為咧即係佢好悶啊，咁我 skip 咗啦。原來唔係嘅喎，1樓嗰個都幾好玩嘅喎，就係嗰個郵票啊。咁啊，佢可以咧俾啲小朋友或者大人咧去自設嗰啲郵票去 design 啊咁樣咯，我覺得都幾好。佢直接 send 落你 email 度啦，咁同埋我同欣上攞咗幾個 step 翻去儲啊，咁樣都唔錯。即係佢係已經有啲郵戳嗰度用完㗎啦，咁但係你中意嘅就去攞幾個翻屋企，咁但係佢有限攞嘅，咁但係如果你攞太多，其實佢都唔會話特別講啲乜嘢咁樣嘅，係咯。咁頭先我哋都撞到一個外國人咧，原來佢喺香港長大嘅咁樣，咁啊跟住又因為佢見到郵票話佢見到China，咁我就笑咗一下，跟住佢問我笑乜，咁我就話你中意 China？佢話係啊，我喺香港長大㗎，喺香港住啊咁樣咯。但係佢淨係識得講普通話，就唔識講廣東話咯，即係唯有啲遺憾咁樣。咁啊 anyway， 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咧，都不妨嚟呢度啦。咁不過呢度真係難泊車嘅，咁啊最好咧都係揀翻星期日嚟啦，因為得一條冷巷咧咁樣泊咧，咁啊真係比較少位咯。我唔知佢係咪預冇乜人嚟定點樣，係啦，但係的確好大好靚咁樣嘅，咁啊就係咁樣啦。咁我哋成個嘅華盛頓 DC 之旅咧就完結啦咁樣，咁啊期待有一日等佢哋再長大嘅時候先再嚟啦，因為的確唔易啊，因為你又要帶住細路仔咧，佢哋成日扭計啊，啲廟又距離好遠啊，咁大啊又咁熱咧，就的確真係幾攞命嘅，好老實講。咁啊但係開心嘅，咁啊去咗重點式一定必去嘅景點啦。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咧，我哋都鼓勵都係5、6日嚟咁樣，咁啊一嚟就免費泊車啦，二嚟就比較方便啲，冇咁多人啦，因為平日呢度真係比較繁忙，同埋泊車真係貴，係啦。咁如果大家中意我哋呢個短片簡單嘅Museum嘅話呢，咁咪記得俾我哋 like 啊、share 啦，同埋 comment 咁樣啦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。